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Elijah，你多歲？我今年21歲。你結婚未啊？我未結婚。想唔想去香港？我想去香港。好啊，你介紹下你自己。好啊，先生太太你哋好，我叫 Elijah，今年21歲。我未結婚，我喺佛教徒。我之前做過喺2年，我識講少少廣東話。我學過少少最重工作，好似整雞、整魚、整蛋、就吹火或者煲湯。我學過點樣照顧老人家好似帶公公婆婆可以自助，幫公公婆婆唔生，幫公公婆婆沖涼。我學過點樣照顧細路仔好似幫佢哋沖涼，同佢哋玩，帶佢哋行。我學過點樣照顧 BB， 餵 BB 飲奶，幫 BB 沖涼，幫 BB 屙尿片。我寵物寵物，我學過點樣照顧兔仔、貓仔同埋狗。我好想去香港做嘢，因為想賺多啲錢。我一定會勤力老實同埋聽話。希望先生太太請我做工，多謝晒，喺香港見，拜拜。